早晨啊，各位！我終於寄晒我所有嘅篋啦，咁而家淨係得返啲 hand carry 咋。咁啊，但係因為最後都要衝刺啊嘛，琴日咧就喺超級市場買咗呢個榴蓮，咁所以我要而家拍咗佢。唔得啦，要食啦！最後衝刺喺呢個機場裏面食一個咁正嘅榴蓮，但係早餐喎，而家冇忘記7點幾。咁所以好黐線。咁不過我好開心，我啲篋已經走晒啦，但唔知台灣嗰度仲有冇位擺嘢。我好香喎！我已經病埋咗一邊，因為我驚咧臭咗人。我前後咧有2罌，我要拍晒佢。呢個就係我早餐。好味。食完嗰2嚿榴蓮之後咧，就要匆匆忙忙入到嚟機場啦。其實上次咧我都好想同即係一班朋友咧喺去台南出發之前咧就嚟呢個機場展望台，不過就因為好多人又入咗嚟啦，跟住又安排得唔係咁妥當啦啲時間，咁所以咧就唯有期待下一次啦。呢個咧係我成日都想嚟嘅，因為聽聞講好正㗎，因為有個落地大玻璃，你可以睇到架飛機喺你下面經過，係咪好正呢？呢度係一個新，即係都唔係新嘅幾年啦嘅一個瞭望台，佢就係即係可以俾你好近距離去接觸同埋睇到飛機嘅升降。嗱，而家嚟到呢度啦，佢係玻璃㗎個地下，所以你會睇到架飛機就喺正我呢個位啦。好正咧，我都覺得係。啲飛機應該係等緊起飛。嗱，而家我踩住，我踩住個機尾啊！冇錯，我踩住國泰機尾。香港咧嘅國際機場係好靚嘅，真係比起其他有好多城市，我覺得唔知點解可能有歸屬感㗎，即係始終都係自己個屋企。覺得個機場特別靚。好唔捨得啊！又要咁快呢個旅程就結束啦。我再前面再探索下，睇下仲有啲咩先。呢度其實有好多人上嚟影相。行咗一段長路之後呢，就嚟到呢個機場嘅展望台 Sky Deck 啦。呢度呢，原來呢就係話俾大家聽機場嘅發展喺未來會有啲乜嘢啦，同埋有啲觀景台嘅，有咩3跑啊、2跑嗰啲咁嘅嘢啦，跟住又有成個機場城市嘅概念啦。呢個呢，我唔知道喺邊度啦，佢話佢會有無人駕駛車啦，亦都係香港最大嘅零售、餐飲、娛樂地標。你估有冇人會嚟呢度特登去行街？我唔知道。跟住呢度呢，就會有一個無人駕駛嘅汽車，就會去香港口岸啦，去國際機場啦，同埋去東涌嘅，係一個自動駕駛運輸嘅系統嚟嘅。跟住呢度就係嗰個天際走廊。好靚啊！嗰邊應該仲起緊。Hello，我而家咧喺呢個香港國際機場，差唔多要去登機啦咁樣。今次好開心啦，即係可以同一班朋友一齊去咗一個好難忘嘅 trip 啊，可以講。
我成日都去高雄，成日都去台南，咁啊成日都去台灣，咁啊但係今次係一個好唔同嘅體驗啦，因為首先我好耐都冇試過坐旅遊巴啦，咁啊同埋同一班朋友開頭會未出發嘅時候咧，會有少少緊張嘅，即係驚可能呢個又唔中意嗰個，嗰個唔中意嗰個，或者嗌交咁樣。但係所有嘢都好 smooth 啊，即係同埋同埋我哋開頭嘅時候係有啲棘嘅，不過就後尾所有嘢都迎刃而解啦咁樣。咁啊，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即係大家朋友之間喺個 trip 裏面咧都好互相幫助啊。咁啊要多謝好多人嘅。我驚我漏咗添，咁啊首先我最想多謝 P 仔啦，當然係，即係佢幫咗好多忙，亦都幫手去 organize 成件事。咁啊多謝 P 仔，咁啊同埋 Carmen 啦，同埋洋洋啦，咁啊都多謝你哋，即係幫咗好多手嘅呢件事。咁啊同埋想多謝阿寶玲啦，因為佢俾咗2晚嘅床位我。咁啊，同埋美雲啦，美雲又係啦，即係忍耐2晚同我一齊瞓咁樣，係啊。咁啊，所以多謝晒你哋俾咗一個好難忘嘅 trip 我，即係咁啊，仲有好多朋友要多謝嘅。咁啊其中我可能會漏咗嘅，所以大家唔好怪我嚇。咁啊 Nancy 啦 ，Nancy 啊，好得意嘅，我覺得即係同你去旅行好得意，因為你會突然間爆幾句出嚟咧，咁啊，我會又係氹我笑下，好開心咁樣。Hannah 啦，我記得同你夾公仔好開心啦，即係希望你中意啦嗰個公仔咁樣。咁啊，仲有太多人啦，Claudia 啦，Angie 啦咁樣，阿姑媽啦、秀姑啦咁樣，阿 Tammy 啦咁樣 ，Tammy 兩姊妹啦咁啊，阿 Prudence 啦咁樣，咁啊太多人啦，即係好多愛啊呢個 trip，咁啊有阿 Amy 啦，兩位 Amy 啦，一個叫 Amy 係嘛，我成日讀錯，係啊 EMI 好似好啲係啊 EMI，咁啊中間有啲小插曲嘅，不過就都可以俾我機會就係即係學多啲嘢咯，即係好多嘢可以做得更加好咯，係啊，即係就係有唔好嘅地方先會令到你即係慢慢個人會進步啊嘛，係啊，咁啊同埋太多人啦 Gloria 啦，仲有死啦唔記得晒添，突然間 blank 咗添，係啊，白山白太啦，係啊，咁啊死啦！如果漏咗唔緊要啦，咁啊大家原諒我啦嚇，只可以原諒我，係啊，咁啊仲有太多人啦，咁啊總之成個 trip 嘅各位朋友多謝，因為俾咗好多嘅愛啊，同埋好多嘅互相幫助啦，同埋真係玩得好開心，係啊，咁啊其實最感激最想多謝嘅係阿高高，因為呢個 trip 係我開頭會好擔心嘅，即係可能即係同你出去我搞唔搞得掂咧，驚自己 handle 唔到啊，係啊，咁啊驚自己揀嘅景點可能未必啱你玩，但係我每一次見到你好正能量嘅嗰個笑容咧，係令到我打咗一個強心針，我覺得即係值得嘅，即係就算辛苦啲或者見到你好努力咁樣同我哋一齊去玩咁樣，有時可能好逼仄啊啲位置咁，或者有啲地方可能即係未必啱你去，但係你都好投入，全程投入，呢個感染力咧，好感染到我，同埋多謝你兩位工人姐姐啦，係啊，即係咁辛苦咁樣勞苦功高咁啊係咯，即係好感激高高，係啊，多謝你同我哋今次一齊玩，咁啊令到我更加好深嘅一個感受咁啊最後啦，咁其實呢幾日其實成個香港都唔係咁開心，係啦，咁啊我自己亦都係即當日我都有去到個現場，咁啊之後亦都有去即係睇到嗰個現場嘅環境，咁啊其實係更加深嘅感受，因為我見到眼前嘅嘢係
好心痛啊，好心痛同心噏嘅。咁我知道好多嘢都好難去面對，但係香港人打不死精神嘅。咁縱使好多困難，即係無論係當中有啲咩我唔方便講咁多，咪一陣間我姑姐又鬧我，一陣間又話你講錯嘢啊，死啦！一陣間即係人哋 cap 咗你，咁好大件事啊，咁樣係啊，咁我費事自己講錯嘢啦，係啦，即係我而家仲係喺香港境內係嘛，咁所以係咯，咁希望好似所有人都可以好似高高咁樣，嗰份正能量同嗰個笑容開心去感染其他人咯。係啊，呢個好緊要。有時可能好多金錢上嘅幫助，其實都唔能夠去 cover 佢哋冇咗屋企人嗰種痛。咁但係希望無論徹查又好，一個真相又好，以後嘅後續點樣都好啦，咁都希望所有嘅大埔嘅居民喺呢件事件裏面可以慢慢度過，我哋一齊度過，我哋一齊用正能量去度過，係啦。咁好啦，咁我而家咧就準備我下一個 trip 啦，咁就係我自己放多2日假，3日啦，3日2夜啦，放多3日2夜嘅假期就係去呢個台北咁自己吃喝玩樂，其實我冇位㗎啦個篋，咁所以應該都買唔到啲咩，咁但係食多啲嘢啦，係啊，嗰日前2日阿舅母見到我，佢話：哇，你肥咗咁多嘅咁樣，咁可能真係呢幾排食得太多，係啊，咁翻嚟加拿大先減啦，唔好理啦，係啊，咁就希望嚟緊下一次可以去沖繩同大家再去玩過。係啦，咁再去沖繩玩過，咁等緊你哋啊，係啊，好，下次再見，多謝晒喺香港嘅所有嘅愛唔係，仲有一個真係一定要講，另外一個 Carmen 風應該係，好多謝你嗰日打俾我，跟住突然間可以喺尖沙咀嗰度就送咗一支 Mira 嘅手燈俾我，極度感激，真係啊 unexpected 呢份禮物真係，但係好開心，多謝 Carmen， 多謝 Carmen， 係啊，亦都多謝其實呢排成日喺地鐵站度同我打招呼嘅朋友，即係開心嘅，其實係一個能量嚟嘅，即係一個能量係你哋俾我嘅，就係覺得原來都有人睇我節目嘅，係啊，咁等我可以繼續嘗試多啲唔同嘅嘢，係啊，因為我知道我返加拿大就好忙㗎啦，咁冇時間拍咁多片，但係我會嘗試，即係我冇 P 仔咁樣每一分每一秒都即係可以去拍片啊，因為我真係搞唔掂啊，即係對於剪接Kitty 方面係，咁但係我會盡力努力嘗試，係啊，咁就希望做多啲好嘅片俾大家睇。因為琴日我真係好開心，有個觀眾係突然間揸住個手機坐喺我嘅即係可能你而家都有睇，即係坐喺個地鐵站嘅，即係點講呢？坐喺我對面係啦，個車卡嘅對面，跟住佢突然間 flip 個電話過嚟同我講，佢話：Hello 阿橙，我睇緊你啊，咁樣係好感動㗎嗰下，係啊，但係我自己都唔知點樣反應，不過我就真係感激每一個支持我嘅朋友，真係㗎。係啦，約定你下次再見，maybe 沖繩，OK， 下次再見，好啦，睇下台北有冇時間影多啲嘢俾大家睇啦，OK，香港國際機場，拜拜。